Sir 邊個嚟？嗱，好啦，當我想運用嗰下抽腿嘅時間啊，我點樣運用法咧？我首先將第一班試試探，第二咧就探探呢個爪，第三望我下邊隻腳，轉一少少先，跟住咧嗱跌啦，咁呢個跌啦，係咪呢個抽腿啦？呢個抽啦，點抽法咧？嗱，而家唔俾佢跌咯喎，要慢動作示範啫，我唔敢除，係啦，唔俾佢跌嘅，最緊要睇我啲腳尖喺呢度咁樣抽，如果大力佢跌㗎啦，同埋而家咧我剛才講過嘛，呢下我跌佢啦，就到呢度啦，呢個就係示意式，跟住都係腿法，呢下叫抽。抽咧係無形嘅，譬如大家企喺度，上面喺長腿垂，砰一搭住，望佢隻腳，砰呢個都係跌嘅，係啦，而家唔跌，砰呢下唔同咯，呢下嘅右馬抽彈，呢下跌啦，呢下又唔跌嘅，砰嗱一擒抱累呢。呢個點樣落咧？好啦，唔好跌。我係特登咧將佢，我做意識，升興，我哋出嚟一個三角馬。當佢嗱你企咗少少，咪變咗我想唔想跌你？一射落嚟，一條直線，你咪三角咯。好啦，跌啦，砰，破除都唔緊要啦。一盤低呢邊，哎呀，跌！咪三角咯，三角，好啦，擒拿，相對拿，大家相對，腕、爪、肩，當你夾住我手擒落嗱，我落你啲歌，及有感覺，企高我放鬆，睇住咯。最技巧咧咁揸住，伏住佢向呢邊落，係咪跌？跟住接第二，我唔會跳上嚟。第二、第三，將佢跌，再嚟一次。一個動作，我要撳低你。將個關節再上呢個擒拿，相反呢第一樣反擒拿，好啦，呢個次序好啦一定要知道，通常我哋用咧放鬆啲動作，反翻上嚟一樣呢個上一樣。擒拿所發，好啦，今晚咧好興致，好難得黎振華同我哋一齊。